我家婆啊，佢夾埋我大姑姐，佢想趕我扯。我老公呢，佢又唔理事，係個媽寶男嚟嘅。我就想問下小圓姐姐同埋直播間嘅人，我應該點處理啊？我今日約咗個家婆上嚟。即係點啊？你想啊？我個家婆佢夾埋我個大姑姐，佢想趕我走。咁如果你老公係咩態度嘅咧？老公佢都唔理事咯，佢係個媽寶男。咁因為乜嘢問題而趕你走嘅咧？即講我已經有咗5個月，啊？佢依家要趕我走。咁你咁我點樣幫你啊？我點樣幫你啊？我就想問下小圓姐姐同埋直播間啲人，我依家應該點處理啊？我係小哪吒。小哪吒，我唔識你喎，你咩狀況？即係我依家有咗啊！我家婆佢聯合個大姑姐，佢想趕我走。咁你而家想點樣啊？如果咁樣嘅，我老公佢又唔理事喎，我就想問問小圓姐姐應該點處理啊？咁佢點解會唔理事嘅呢？有咗 BB 都，佢係個媽寶男，平時都唔理事嘅。咁你而家想點處理啊？咁如果係咁樣嘅，咁個 BB 嘅話係咁嘅話呢，我就唔想要啦。咁你話俾我知，咁然之後你點樣處理呢？咁我約我個大姑姐上嚟。點解你要約個大姑姐？你係想話俾佢知係咪？係。咁但係問題係我唔識你大姑姐。咁我幫連線我個大姑姐上嚟啦，因為我老公佢都唔理事嘅，佢個媽寶男。咁我點樣去叫你大姑姐上嚟呢？姐姐？我約我個大姑姐上嚟，我約咗佢嘅。你約咗你大姑姐上嚟？係。你好似有啲語無倫次、九唔搭八咁樣。問題係？係啊，我第一節電線有啲緊張。唔使緊張，我哋慢慢傾。喂，你好，係。係小圓姐姐係咪啊？係。係咁嘅，即係點解而家要傾啲咩嘢啊？咁唔係約上嚟傾嘅咩？你哋約好先傾嘅咩？到底點樣？等陣先，我飲啖水先啊。咁你講啊，咁到底係點樣呢？嗱，咁樣嘅，即係我想話一話，佢話我搞到佢頭家雞毛鴨血。弟婦，你聽唔聽到弟婦？我喺度啊。即係我想問一問你我同埋想大家去評一評你咁樣樣大家唔好嘈啦有咩嘢三口六面就講清楚佢。你同我細佬阿星結婚嗰陣時，你攞咗9萬蚊嘅個禮金 ，OK， 我哋俾。咁但係你有冇嗰陣時你攞錢嗰陣時有冇同我講？有冇同我哋講？有冇同我同埋我阿媽講？你結過3次婚，點解你呢啲嘢你唔講出嚟？咁啊，姐姐，你係咪曾經有過3段婚姻？你答啦。呢啲係我嘅過去啊嘛，我有必要同你哋交代咩？即係你覺得冇必要交代，大家評一評你。結過3次婚，佢唔講，我哋一直都係以為佢係頭婚，第一次結婚嘅。你唔講，你咁樣即係等於係騙乜嘢婚嘅啫喎。嗱，姐姐，咁你細佬知道噶嘛？佢都願意娶我咯，你插住佢入嚟做咩啫？咁即係姐姐你唔使咁激動，大姑奶。咁佢即係話咧，你細佬咧係知道佢曾經有過3段婚姻嘅，後尾咧咁佢係單身跟住你細佬嘅係咪？你細佬亦都接受嘅係咪？
係知道，問題係我細佬係結婚1年之後先知道，咁樣仲唔係騙婚？我想問一問，咁樣仲唔係騙婚？係後尾先知道噶，唔係話結婚之前知道。如果結婚之前知道嘅話，我覺得我細佬係唔會話娶呢個女人翻去噶。咁後尾結咗之後先至知，咁坦白咗係咪姐姐你？上邊第一咪，我對你哋做咗咩啊？冇乜嘢，冇乜嘢。其實你冇乜嘢，冇乜嘢，係我哋衰啫嘛，係我細佬傻啫嘛，係我細佬老實人啊，一直幫你隱瞞。咁但係弟婦啊，我而家咧仲好聲好氣。你唔好稱呼佢個名出嚟，你可以叫佢弟婦，唔好出名詞，好唔好？我明白，我明白。不如我哋聽首歌先啦，因為咧我嗰度咧會比較敏感。咁樣即係其實可以叫佢講一講，究竟對我哋屋企做咗啲乜嘢嘢。嗱，我聽到你都係一個比較文明嘅人嚟嘅，咁我哋聽聽。喂，我對你哋做咗咩啊？你有病啊！我哋兩公婆本嚟好地地噶，你夾埋你媽搞我哋。咁點解你話會搞呢？咁我同佢未結婚嗰陣時候，佢就知啦。我當時同我男朋友分手2個月，佢又一直追緊我喎。我覺得佢好，咁我當時又將我嘅情況話俾佢知噶。咁上邊嗰個大姑奶，佢係結點解會咁複雜嘅？點解你又話你細佬1年之後先至知？咁而家呢係一開始就知道嘅喎，一開始就知道嘅喎。點解又突出個男朋友出嚟嘅？係分咗手，到底咩情況啊？上邊個姐姐？咁我當時同我男朋友分手，然後呢，我老公佢之前一直追我啊嘛。分手咗之後呢，我覺得我同我前男友分手咗之後呢，我覺得依家我老公好，我先將我嘅情況話俾佢知，然之後呢，佢都能夠接受，佢話會當親生嚟養。咁我當時見佢應承得咁好，我先同佢喺埋一齊啊嘛。我又唔係亂七八糟嘅人，我同你細佬都係正常交男女朋友先到結婚噶。佢點解又咁複雜嘅？下邊個姐姐點解佢唔或者咁啦？可能佢講嘢講得唔係咁清楚啊。當時佢同我細佬結婚，咁就話即係話有咗小朋友嘅。咁我哋肯定就以為個小朋友係我細佬噶啦，係咪先？正常人都會啦，即係咩奉子成婚呢啲係好正常嘅啊。但係後尾即係生咗個小朋友之後即係都差唔多成年嘅時間，我哋先知道個小朋友其實根本唔係我細佬嘅，而且我阿媽仲幫手湊你個仔，日日湊到佢都腰骨都痛啦，即係都已經係真乜嘢身噶啦。我想問一問，點解你要去瞞住我哋呢件事呢？咁佢係我呢個細佬佢嘅親生爸爸啊嘛。點解又話呢個細佬嘅親生爸爸又係咩問題呢？咁我都唔係有心瞞住，咁呢個係我兩公婆嘅事。我喺結婚之前，我同我老公有坦白過，佢知情啊嘛。唔係啊，佢話咩又係呢個細佬嘅親生爸爸，又係咩意思啊？大姑姐，我都唔知佢咩意思啊！你講嘅係咩意思啊？姐姐，究竟？喂，係又係乜嘢細佬嘅親生爸爸？又係咩意思？你講嘅係咩意思？即係佢嘅意思就係佢其實咧就已經係之前有個男人噶啦，即係相當於咧佢我細佬嘅，我細佬咁樣。後尾我細佬知道冇辦法，因為我細佬中意佢，就話當係親生仔咁樣。親生仔咁樣跟住佢就同我細佬就順理成章咁樣就起埋一齊咁樣。係，我明白，我細佬話係應承同你一齊養。咁好啦，我哋都隻眼開隻眼閉啦。問題呢個阿姐仔
做咗啲乜嘢嘢，佢仲要每個月偷偷地帶個小朋友出去見佢以前嗰個男人親生老豆，明唔明？明啦，而家咁佢係個子後嘅親生爸爸，咁人哋要見，唔通唔俾人哋見咩？哦，講得好，講得好。我個細佬養住個小朋友嘅，而家咧佢喺呢度大義凜然咁樣去講，哎呀，人哋係阿曉鵬嘅親生爸爸，人哋要見唔可以去見。OK， 見面 OK， 見面嘅話，你去阿麥當勞見，去阿肯德基店見都好，去阿星巴巴見都好。你知唔知佢去咗邊度見啊？佢去咗人哋屋企嗰度見啊！點解？去咗人哋屋企嗰度見，點解喎？你問我點解？你係咪應該問翻佢點解啊？點解啊？去人哋屋企度見，咁做啲咩嘢啊？帶埋個小朋友去人哋屋企嗰度見，咁做啲咩嘢？你當我細佬係傻噶？你當我係傻噶？吓？你係咪當我係傻噶？如果唔係，因為你同我細佬嘈交，我係唔知道曉鵬原來個小朋友唔係我細佬嘅一個親生仔嚟噶，我哋都唔知道原來你結過3次婚，係因為你同我細佬嘈，我細佬先逼笨笨先講出嚟噶，我細佬又係傻仔嘅，真係。咁我結過婚就唔可以再揾啦咩？咁我以前係過得唔幸福啊？唔通我以後冇咗個幸福生活嘅權利咩？喂，咁點解又叫子鵬又叫嗰個乜嘢嘅叫子豪嘅？喂，曉鵬，我個仔叫曉鵬。咁點解又叫子豪嘅？阿姐啊，問題我係唔知道你結過3次㗎，我亦都唔知道阿曉鵬原來唔係我細佬親生，你咁樣算係咩啊？你騙婚啊？你即係揾我細佬做接盤俠啊？你啲咁嘅嘢都做得出？咁有咩問題啊？同我過日子係我老公啊嘛，又唔係同你哋過，咁我老公都冇意見咯。你哋點解咁多意見啫？喂，我而家問你啊，點解佢又叫子豪又叫曉鵬嘅？我個仔佢叫曉鵬啊嘛，咁佢親生老豆佢中意叫佢做子豪。咁你咁即係點啊？咁我老公都冇意見咯，你哋有咁多意見，當時我老公都叫我哋叫你哋冇參我哋啲事啦。咁即係話咧，佢兩個爸爸都知道佢哋嘅存在嘅。係知道，佢個親生爸爸係知道，我細佬亦都係我細佬亦都係知道啊！佢可能對外個名係叫子豪啦，反正我哋係叫佢做曉鵬嘅。我唔知係咪佢對佢嗰個契家佬係叫子豪咧呢樣嘢啊！我哋亦都唔好話執着啊！你意思即係話我哋喺度即係講好多閒話咯，講你好多閒話係咪啊？阿弟婦，即係我講句真心説話啊！即係我而家咧都仲係話叫做係你家姐啊！我唔知道啊，聽日係咪後日係咪咁樣樣？即係我想同你講，如果你真係想同我細佬好好過日子，我會唔會咁樣説三道四？我得一個細佬嚇，嗱呢個姐姐咧，佢可能啲語氣比較強勢，但係咧我相信咧佢講嘢咧都係一個文明人嚟嘅。即係你有冇諗過我媽媽，我親生阿媽幫你帶小朋友好辛苦㗎？你有冇諗過？幫人哋去湊仔，後尾湊了個寂寞，先知道原來個孫唔係自己。我想問一問大家係乜嘢嘅感受？我阿媽湊小朋友湊到骨咩？即係嗰個膊頭起咗嗰個富貴包，明唔明啊？小圓姐姐，明白。佢係痛到不得了㗎。喂，你好，倒數第一咪。喂，你細佬話都冇問題㗎。喂，倒數第一咪。係嗱，其實咧，大姑奶，我同你講啦，
即係其實你喺度講咁多冇用㗎，你要問下你細佬。你嗰度好嘈啊！邊個開咗風扇啊？我呢度冇開風扇。咁你繼續講。我話呢個大姑奶，你喺度噏咁多冇用嘅，唔係你細佬，你關鍵係你細佬想點？我細佬想點？因為我細佬就係好老實嘅人嚟嘅，佢就唔多出嗱，我同你講出聲咧，嘅人。蠢，你聽我講啦，蠢就係佢個宿命嚟嘅。有啲人係咁樣嘅，你嬲冇用嘅，認命啦。我點解要認命啊？你咁樣啦，你叫你阿媽，如果唔想幫佢湊就唔好湊，係啊。我同你講，你喺度噏咁多，你細佬就係要咁樣做，你點樣？好似你細佬好似俾佢落咗嗰啲咩降咩某頭咁樣，你點樣啊？但而家係咁樣樣，因為我細佬其實都唔係好想過落去，但係佢亦都開唔到呢個聲，咁冇辦法，佢開唔到聲嘅話，就等我呢個家姐開。咁如果係咁，咪容易辦啦。咁咪你直接去乜嘢起訴，叫佢話唔知情嘅，叫佢俾翻啲撫養費，俾翻嗰個禮金就係啦。嗱，但係呢個靚女嗱，我同你講啦，即係呢個子豪嘅媽咪，我同你講啦，其實你做人係非常之唔厚道嘅。嗱，你咧係咪啊？陀住人哋嘅仔過嚟，你收咗98000嘅禮金，第一，第二你要人哋阿媽去湊你嘅仔，你對人哋唔公平嘅。而且佢攞咗我哋成29萬，前後攞咗成29萬，佢攞咗我阿媽好多銀紙㗎。點解嘅？佢做咩攞你阿媽啲銀紙嘅？佢等間又話又話呢樣。語言識別唔到。其實你有一個咁樣嘅細佬都好抵力嘅，話俾你聽啦，即係好似傻咗咁樣。呢個大姑奶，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啊？就係你哋喺我老公面前講三講四，搞到我哋兩公婆依家關係先咁差啊嘛！喂，靚女，其實嗱，呢個靚女，我同你講啦，即係你嗰個所謂阿子豪嘅爸爸對你個仔係一個崩都唔出，係咪？咁佢仲幫你個仔安一個名喎，係佢哋唔知嘅喎，係嘛？你仲帶埋佢去過埋嘢喎，咁你呢個咧仔嘅親生老豆對你一毫子都唔付出，佢可以得到咁多嘢。你自己嘅老公呀，阿媽付出咗嗰啲勞力，我話俾你聽，嗰啲咁嘅工人費，起碼最少1萬蚊一個月㗎啦，仲俾咗29萬俾你，你個良心好唔好過嘅啫？其實講佢真嘅，係咁樣。你講啊，呢個嗰29萬有10萬咧係俾佢嘅一個禮金，可以唔使佢俾翻，但係有19萬係佢自己私底下問我阿媽攞，話買樓嘅。結果我哋而家都唔知佢買咗邊度嘅樓，係咪買嗰啲唔知去到邊度買嗰啲唔知乜鬼嘢嘢，唔知係咪俾佢契家佬用啊？反正呢19萬係我阿媽辛辛苦苦銀紙嚟，佢一定要俾翻，一定要俾翻。你嗱，你攞咁樣啦，人哋已經算好厚道噶啦，同你做咗年幾嘅工人係嘛？係咪啊？咁第一，第二咧，佢9萬幾蚊嗰個禮金已經唔追你啦，咁叫你俾翻19萬俾佢，咁啊，你問你嗰個，咁我依家唔係攞翻10萬出嚟啦咩？仲有19萬，咁我係暫時攞唔出啊嘛。你賺，我攞咗去做投資啊。咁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口。你唔好咁樣去講嘢啦，好唔好？你為咗呢頭家好，你有邊樣嘢為咗呢頭家好？你生嘅小朋友唔係我細佬嘅，你嫁入嚟之前咧，你隱瞞我哋結過三次婚，我想問一問你。話俾我知，你有邊樣嘢係為咗呢頭家好，甚至你帶埋個小朋友出去見其他嘅男人，偷偷地去見其他嘅男人。我想問一問你，話俾我知，你有邊樣嘢係對我哋頭家好嘅？我老公佢都話咗啦，佢話唔介意我嘅過去啊嘛。咁你唔介意佢過去，你最起碼你尊重佢啊，係咪先？咁即係佢而家都唔介意嘅，係咪姐姐？咁佢話無論我做咩，佢都會原諒啊嘛，所以我咪選擇唔同佢講咯。嗱，
我唔想同你扯咁多嘢嗱，咁樣，因為而家其實我細佬咧都唔係話好想同你過，而家唔係話我趕你哋，而家唔係話我趕你走，但係嗰啲銀紙係我阿爸阿媽辛辛苦苦啲銀紙嚟嘅，我好希望你將啲銀紙還翻俾我阿媽。咁既然大家係得阿小圓姐姐嘅呢個直播間，我亦都希望各位朋友仔可以大家評一評理。可以去評一評理嗱，今次係我細佬話要同你分嘅，唔係話我哋即係我呢個大姑姐大姑奶叫分嘅咁樣，嗰啲銀紙係我阿爸阿媽噶。咁你應該俾翻人哋嘅喎，阿姐姐。如果係咁樣，如果唔係嘅話，你違法嘅喎。如果有轉帳嘅，有咩記錄嘅話，咁係你哋一直逼我啊嘛，我都話遲一啲會將剩低嗰19萬還翻俾你阿媽啦。咁我咪前2個月還咗10萬啦咩？倒數第一咪。點解呢個姐姐啊，你真係好搞笑啊！你老公話可以唔介意你以前嘅嘢，咁你就可以因為呢句説話就係無限制咁去踐踏呢家人嘅尊嚴咩？係無限次咁樣喺放縱咁住喎！你因為呢句説話，你好似覺得我做所有嘢都係過去，因為等你老公知道嗰時呢件事已經過去啦。你係咪揦住呢句説話係咪執字失啊？就係你好搞笑啊！你真係挑撥離間，唔係挑撥離間啊！佢而家如果呢件事如果你結婚之前你老公係知道呢件事嘅話，咁你家姐咁就係你細佬衰啦。咁但係如果係結婚之前你細佬係唔知嘅話，咁就純粹係騙婚啦。咁同埋就係佢隱瞞婚事呢樣嘢咧，你係可以追翻呢啲禮金嘅，因為同你結婚年紀啫嘛。佢係咪同你屋企生小朋友？係咯。我老公佢話唔介意就係唔介意咯，點解係都要追到過去？唔介意過去唔係唔得，佢話唔介意過去，唔係代表你可以用呢句説話嚟到無限制嘅。曹總，呢個唔係介唔介意嘅問題啊！大姑奶你好，你好大姑奶。咁樣，你唔好再講啦。喂，聽唔聽到？好嘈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你齋係想攞翻你媽媽嘅錢係咪？而家唔單止話要攞翻我媽媽嘅錢，我都已喺直播間度重新講一次，我細佬要同你要分，因為其實你要知道，唔係話我想趕你走，亦都唔係話我細佬介唔介意，係因為你做好多事，真係令到我哋頭家非常之失望。點解？自問一句説話，嗱，我個弟婦介入嚟，我哋有邊樣嘢做得唔好？我阿媽幫手去湊小朋友，係咪先用心落力去伺候佢哋一家3口咁樣樣，真係當自己嘅小朋友係如珠如寶嚟㗎。即係後尾都知道咗，都當佢如珠如寶。係啦，冇錯啦，都當佢係如珠如寶，但係佢仲可以帶阿曉鵬出去見佢以前嗰個所謂嘅親生老豆，見佢個契家佬，即係我細佬亦都係唔嫌棄㗎啦，我細佬亦都係好愛阿曉鵬，但係你成日咁樣樣喐唔喐，你好似攞啲嘢威脅我哋咁樣樣又話哎呀咁樣樣啦，阿媽帶得辛苦啊，咁啊唔好叫阿媽帶咁樣樣啦。即係你阿媽好在乎個小朋友，但係咧佢係咁樣。大姑奶其實咧，咁我家婆大姑奶其實最大問題喺度節日咗。大姑奶其實最大問題就係你個細佬同你阿媽明知咁樣，仲可以一而再咁樣去縱容佢啊，佢放肆佢做呢樣嘢啊，佢樣都係唔介意，佢就攞住啲嘅唔介意，就係喺度不斷咁樣去試探你哋，咁樣去踐踏，即係當你哋屋企無視你哋，當你哋一個免費傭人同埋一個免費嘅租戶神。咁其實呢個仔仔阿大姑奶，其實呢個仔仔咧係你阿媽都接納佢噶啦。其實你哋成家人都好錫呢個小朋友，係咪？係咁，我家婆咁佢一路嚟，佢願意幫我帶啊嘛。呢啲係我嘅福氣啊嘛。嗱，我哋唔可以咁樣去做嘅，唔可以用人哋嘅真心去踐踏人哋嘅心意嘅。你用你自己嘅思想去踐踏人哋嘅真心，你將所有嘅愛嘅人咧都推開一邊啊！你知唔知啊？咁我而家肚入邊有一個，如果我要騙婚嘅話，我又點會再同一個細路咧？咁你嘅行為唔好意思，因為我唔夠膽講嘢啊！我而家。喂，嗱，我話俾你聽係點樣咧？其實咧，佢哋屋企人都算噶啦，呢個男嘅屋企人都算噶啦。咁樣，我同大家講。大姑奶，你聽我講埋先啦，好冇？好。其實呢個男方呢個屋企人已經算噶啦，已經當佢係孫噶啦。
咁呢個女人就出去捉佢嗰個男友個屋企過夜，第一，第二咧仲要幫個仔起過另外一個名，唔係嗰個子豪點得翻嚟㗎？你人哋忍唔到呢啲嘢㗎，傻嘅都忍唔到㗎。即係其實我阿媽知道，我亦都知道，我細佬知道，其實我哋都包容呢個小朋友啊，亦都可以講大姑奶，我依家問你個重點，你唔使將咁多。依家呢個女人個肚係咪你哋嘅？我而家都唔知係咪我哋㗎，因為佢後尾又出去揾嗰個契家佬。嗰個子豪係佢嘅親生老豆叫㗎。呢個女嘅嗱，我同你講啦，你其實你真係當人哋係傻㗎，即係你去你嗰個咩男友屋企係嘛過夜呢方面，第一人哋容忍唔到嘅，第二你仲要幫你個仔改埋名，咁你叫人哋點信你啊？傻嘅都唔信你啊，仲要幫你個仔改埋名，改埋你嗰個男友幫佢起嘅名。嗱，你唔可以咁樣去做入邊㗎。嗰個係你細佬㗎，我可以去驗㗎。我冇對唔住我老公㗎。我同你講啦，你又去人哋屋企瞓，第一，第二又幫你個仔改埋名，咁邊個信你啊？信得過你嗰個都傻仔嚟㗎啦。嗱，我唔理你有冇做嘢啦，反正你冇邊界感咯。講真嘅，如果你想見嘅，我哋行出去出咁邊。既然你咁深情，你帶埋你個仔出去咯，連名都改埋，咁點解你嗰個前男友對你咁薄情寡恨？咁你仲要咁乜嘢咧？咁你帶去麥當勞啊、肯德基見咪得咯？冇錯啦，即係點講呢？我哋為咗抖音嘅規則下，我哋只能夠講，我同你講，我哋可以帶去啲人多嘅地方，而唔能夠冇邊界感。哪怕佢係你細佬哥嘅親生父親，你係佢嘅媽媽都唔可以。我只不過係帶個仔去俾佢嘅親生老豆睇下啫。你點樣都好，我哋可以帶去肯德基。你幫人哋名都改埋啊！既然咁深情，你咪同第一個過啦。咁點解你又要乜嘢呢？所以我咪話俾佢知佢冇邊界感咯。你個戶口都落埋人哋幫你做超級工人咁樣湊大你個仔，你唔睇正面睇佛面啦，係咪啊？你仲連個名都改埋佢，子豪前子豪後，咁你人哋聽到個心入邊有幾難過？幫你湊啊！子豪係佢老豆叫㗎。咁你啱先你自己都叫啦。我改咗我個仔嘅名，佢係叫曉鵬啊嘛。咁你個仔啊，做乜佢聽唔明嘅？小圓聽唔明喎呢嚿嘢喎。佢話佢個親生爸爸叫佢子豪，佢哋兩公婆就改個名叫曉鵬。改埋名啊！你知唔知啊？咁我講句實話，其實你都係一朵奇葩嚟嘅，真係你咁深情，你同第一個就得啦，係咪先？咁你咩？人哋傻仔冇可能咁樣傻法㗎，人哋都當咗佢係親孫啦，都當咗佢係親㗎啦，你仲要咁樣去捉？即係其實我哋頭家咧，都已經係將個小朋友當成係我哋自己親生嘅小朋友去對㗎啦。即係我就唔明白呢個女人仲可以改埋佢嘅名，我真係覺得好心寒咯。點解嗱？我又問你，點解你唔可以咧？嗱，你同第一個咁深情，你哋結唔到婚，我估最大嘅可能就係嗰個男人係有失嘅。咁你既然係咁樣嘅話，咁你又名都改埋，咁點解你唔將你阿子豪攞俾你嗰個親生老豆嘅阿媽湊嘅？又係男仔嚟嘅喎，係咪先？女仔就嫌棄啫，男仔嚟嘅金菠蘿嚟嘅喎。我就希望我阿媽嘅錢你還翻俾我哋，就係咁啊！大家好聚好散。你起訴佢啦，你起訴佢，你唔係有個子豪嘅爸 B 嘅咩？叫佢還咯。唉，我起訴佢啦，唔好講咁多啦。即係我唔想嘈，因為嗱，大姑奶，你聽我講，你一次將呢件事做到佢完完整整，所有錢攞翻嚟，就叫嗰個子豪嘅爸爸俾錢就得㗎啦。親生老豆爸俾錢。我唔想嘈咁樣樣。我想問下咧，大姑奶，我想問下咧，你知唔知道嗰個對方嗰啲男人咧係咪有家室同埋定係好窮啊？呢個我真係唔清楚，佢嗰個契家佬係點嘅樣，我真係唔清楚。但係我哋知道佢將個仔接去個契家佬嗰度。另外就係我有啲唔係咁禮貌嘅問法，但我都要問你嘅細佬係咪有啲乜嘢身體上面有啲咩問題嘅？冇，佢身體上邊係冇問題，只不過我細佬係比較老實嘅啫，比較單純，比較老實，一個老實人，一個佢唔係好你細佬唔係老實，你細佬係戇居啊！老實。
戇居啊！即係或者係好愛呢個女仔。其實我話俾你聽，社會上咧好似語言識別唔到啊，唱首歌好冇？喂， Hello，你好。係咪連上我啊？你可唔可以等等啊？因為咧我連緊佢哋嘅。哦，好。好，唔好意思啊，哥哥嚇。喂，小妍姐姐，嗱，姐姐你咁樣啦，不如好唔好？我同你講一句話，咁你想唔想呢？同埋你先生而家繼續落去先？我同我老公係好愛我老公㗎嘛。你好愛你老公，咁你可唔可以尊重下、包容下佢？唔係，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佢呢家人？你知唔知道而家佢自己又做佢自己有媽媽，佢自己有家姐。咁你將佢話佢攞咗筆錢出去嘅，你又攞咗佢媽媽嗰筆錢，你攞咗去做乜嘢？我都話咗啦，我攞去咗投資啊嘛。咁你攞咗去邊度做投資？咁我咪投資買咗啲嘢咯。你買咗啲乜嘢？嗰啲錢原本係攞嚟做乜嘢嘅？你話俾我知。原本係用嚟買樓啊嘛，交首付。咁而家係交唔到首付，所以俾你大姑奶知道咗，係咪？咁依家嗰套房，我哋又唔係急住要交首付啊嘛。咁嗰啲錢係佢媽媽攞俾你嘅，係咪？係。但係你攞嚟做咗第二啲投資。係啊，咁我都想為呢頭家好啊嘛。咁所以我咪買而家呢，就係因為呢件事理財而嘈咗起身，係咪？係啊。咁你依家呢啲錢可唔可以攞翻俾呢個老人家？咁我呢筆錢係短時間咧，霎時間係攞唔出嚟啊嘛。我想問下你呢筆錢幾時攞㗎？呢19萬係我哋結婚咗之後。咁你呢個投資都有證據㗎，即係你好似買屋，你又有收訂單；買股票亦都有訂單，買其他嘢都有訂單㗎。證據咧？係啊，我有訂單啊嘛。你攞出嚟啊！證據攞俾證據，如果你有攞到證據俾你大哥咧，你投資乜嘢？呢個我老公知道啊。你投資咗啲乜嘢？啲錢唔係你老公㗎嘛，啲錢係你家婆㗎嘛，咁人哋有知情權係咪先？咁人哋而家追你攞翻，你唔俾，咁你係咪應該俾啲知情權俾人哋啊？嗱，我同你講，你成日攞嚟估做擋箭牌。多謝被王迷王的理財產品咁肯定有個期限啊嘛。咁我咪理財產品都有證據㗎，理財產品都有證據㗎，你都有證據㗎。我哋和平啲講嘢，蟲蟲飛和平啲講嘢。如果唔係費事整落去。我講得快啲，sorry。唔係嗱，理財產品咧，你都未到期，你都可以退㗎，只不過你冇咗嗰啲利潤啫嘛。咁我覺得就唔係理財產品嘅問題啦，係或者係同邊個投資嘅問題，或者係借咗俾邊個投資嘅問題啦，姐姐。咁俾我嘅錢，咁肯定係俾我嚟支配啊嘛。呢個錢唔係俾你，係攞嚟買屋嘅，你要搞清楚。專款專用，人當時借俾你係借俾你買屋嘅，但係你做咗其他嘢就唔啱，就專款專用。喂，你既然而家你唔係買屋嘅話，你就係俾翻人。就算你唔係買屋嘅話，你想用其他嘢，你都可以用，你都可以算。假如我係呢筆錢，我本嚟係借你買屋嘅，但係我依家買唔到屋，我又買其他嘢，我係咪應該要問下當事人，即係借錢俾你嗰個人先呢？買咩屋啊？俾契家佬用啊！咁佢當時當然啦，俾咗個我，咁咪由我嚟支配咯。咁我咪打算人哋借俾你係借俾你買屋 ，OK？ 買屋係因為你係兩個共同一個家庭，人哋先會借俾你。你攞唔到證據，點解借俾你做理財咧？你攞唔到證據咧，人哋就有機會懷疑你攞咗去俾人哋用，或者借咗俾人哋用。你個仔嘅親生老豆係咪？你個仔嘅親生老豆係咪有家庭嘅？你係咪做2+1嘅？咁唔係噃。咁定係咪嘅話咧，你就處心積慮。窮到褲穿窿，因為窮到褲穿窿。咁你揾人做接盤，揾人養仔。
反正我都唔問人借，我又唔係借俾人。我插一句説話，即係其實我就唔係話好在乎、好 care 佢嗰隻契家佬，佢係咪做2+1又好啊，或者佢契家佬咧係有錢好窮又好。而家我細佬，我表明我嗰個態度先啦，各位朋友仔，我表明我呢個做大姑姐嘅一個態度，就係我細佬而家鐵定心要同佢去嚟噶啦。就算你唔嚟都要嚟，揾上邊嗰啲部門嚟，都一定要做呢樣嘢。咁但係我唔想話搞到大家咁難堪，明唔明白？所以先話走上嚟小圓姐姐嘅呢個直播間，大家去傾，即係當係大家都係一家人去傾。你問我阿媽，即係嗰10皮嘢嘅禮金，亦都可以唔使你還啦。就當係。你嫁咗入嚟，講句唔好聽，辛苦費又好，點係咪先？畢竟我細佬係娶咗個老婆翻嚟，咁但係嗰19萬，你問我阿媽攞去話買屋，但係而家同你哋一樣，任何我都睇唔到任何嘅一個憑證。佢話佢自己去買屋，唔係同我細佬去買。究竟佢係攞咗去邊度？投咩資又好，或者係貼契家佬好，呢樣嘢我亦都唔理。我而家就係要幫我老母還一個公道。哦，即係你想追討你媽媽嘅嗰筆錢，嗰筆養老錢，同埋勸一勸佢同我細佬好聚好散，就係咁簡單。唔好話搞到咁難堪，唔好話真係走到上部門嘅話，佢亦都係吃虧嘅。講句唔好聽，話唔定真係要入去嘅。我亦都唔想話做到咁嘅樣，因為我媽媽同我細佬亦都係好善良嘅人。可能你聽我講嘢有少少強勢，有少少嗶哩吧啦，但係我冇辦法，因為我相信你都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你只係為你自己嘅媽媽啦，同埋為你自己嘅嗰個細佬咧攞翻個公道啫。講真係公道自在人心嘅姐姐，你睇下你自己諗諗喎。係啦，冇錯，即係我好簡單，我已經係對佢一忍再忍噶啦，哪怕個小朋友唔係話我哋嘅。唔係話我哋親生嘅。你哋覺得呢個大姑奶公唔公道啊？你哋自己覺得佢公唔公道？你覺得佢係咪一個好無理嘅大姑奶？但係我喺我過程中下，我認為咧你係正能量嘅，而且你亦都係善良嘅。咁小圓姐姐又好多謝你咁樣，即係我其實做嘅所有嘢係為我細佬、為我阿媽着想，為我哋頭家着想。我覺得咁個女人要唔要都罷。講句難聽啲，就算我細佬可能啲世揾唔到另外一半，我亦都唔想話真係俾呢個女人再去陀衰我哋頭家。我捫心自問，其實你都已經俾咗好機會佢啦，好多機會佢啦，但係佢唔識得且行珍惜。冇錯，可以係咁講，但係呢啲機會唔係話成日都有㗎。你應該都係讀得比較高書嘅人嚟㗎，我聽到你都好理智嘅姐姐。點講呢？因為我自己係出嚟做生意嘅，我見慣世面，亦都見慣好多嘢。咁由佢介入嚟我哋頭家，其實我就唔係話好睇好佢。咁但係我細佬中意冇辦法。可以話我細佬亦都係我湊大咧，因為我阿媽以前咧都捱咗好多苦嘅，又會落廠打工咁樣。我比我細佬咧都大差唔多成10歲。真係湊我細佬湊到大，我知道我細佬係咩脾性，咁但係佢中意冇辦法，佢中意個女人，我亦都唔會話阻止。咁但係今次呢件事，我作為大姑咧，我必須要企出嚟為我細佬、為我阿媽攞翻個公道，就係咁簡單。你咁樣啦，姐姐，按照你自己嘅心態同埋你自己嘅學識，你去維護好佢哋自己佢哋嘅權益啦。即係因為我跟住我封號，我咧就其實我支持你嘅，該點樣去維護追討嘅。咁佢哋兩個之間嘅感情，或者你唔能夠參與，但係你媽媽該有嘅權益，你追翻嚟先啦。費撚柒事俾人哋去呃咗啦，係咪先？係冇錯，因為到時搞到你直播間有啲咩問題，咁就亦都唔好意思，即係話我哋屋企嘅家事上到嚟公眾平台去講，我自己亦都對唔住，因為其實唔係對唔住嘅，咁你都係攞到出嚟傾嘅啫，呢個問題係咪？我哋唔好話做咗啲乜嘢好惡心嘅嘢啊嘛。即係我亦都唔係話，因為我自己都嫁得比較好，我唔係話在乎嗰個19萬，但係我必須要為我阿媽攞翻個公道，就係咁樣。我阿媽湊個孫亦都湊得好辛苦。我亦都表明我嘅態度，亦都好多謝你小圓姐姐同埋你直播間嘅各位朋友，真係一直咁樣去撐我。我見到好多公評話做人做事太好啊，大姑奶追討還錢，即係好多謝你哋，我亦都係好感動。
講句真係好感動。唔係，咁呢樣嘢你係公道自在人心噶嘛？人嘅眼睛係雪亮噶嘛？咁佢見到呢個係你媽媽，你阿媽媽嘅積蓄，而唔係屬於佢哋嘅。佢哋嘅感情係點樣，唔關我哋事，係咪？係啦，冇錯冇錯，因為其實我細佬已經係表明唔想同佢過嘅，而家其實我最主要係想幫我媽媽揾翻一啲銀紙，攞翻啲銀紙。佢嗱，咁唔好意思啦，因為呢個姐姐呢，佢都俾人哋 cut 咗落去，該係點樣就點樣，咁樣就係啦，係咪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因為我而家講嘢都係真嘅，希望呢，你嗱，我唔知道佢往後點樣啦，我希望呢，呢個姐姐都係善良嘅。